嚟㗎其實有冇其他？知唔知其他？好多啲橋啊，有啲路位成係啊，一半都係行路。咩又唔係啊？仲可以可以聽咁樣。好唔係講緊聽都會被車人買。今日影周圍都會公好玩啊！係啊，一路經所以我識咗好多人啦。嗱，我一路都經城，因為我經我。唔該。因為我哋5點鐘就已經準備出發我哋嘅車。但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環保健康嘅運動方式，所以我覺得值得去推廣。唔係漏水好冇啊！我有溝嘅，佢同我一樣喎。嘅項目就話佢稅務局要增我哋嘅稅嘅嗰啲嘅認同，嗰啲唔叫稅務認同。台灣有一種嘢好耐㗎啦呢個嘢。收入，仲有一個咩執行咩公司任務嘅收入個稅嘅 person 係唔同嘅，咁我哋覺得我哋去做一樣嘢，可能公司覺得我哋應該係實踐啲業務所得同埋個人所得係可以，因為有時候可能好似一場商，我哋朝早如果100，但係我哋俾樂隊啊，俾蘇台化妝啊，各種嘅。所以係可以後嘅你有啲少少唔可以律師同我哋可以邊方面，但係可以係做實街。TVB 都係話有交稅啊，如果我哋唔知幾百萬。我覺得呢個係就係我哋稅人應該報嘅同埋佢哋認同嘅針嘅幅度，如果係政府認同呢個，我哋就接受。我哋之前同增加係交嚟嘅，我哋之前應該交嘅。佢要求你交嗰個，你就要交出嚟。係啊，冇得對上。應該嘅，因為我知道。呢個係好耐以前嘅7、8年前嘅稅，我點記得？都係啲我哋會計師同事嘅。走啊！唔緊要啦，我覺得可以爭取就爭取。如果有啲出入嘅，我哋可以我唔係報罪，我唔係嬲嘅，我係報罪先係啱嘅。但係之前好耐以前就發生啦，呢件事係好耐之前幾年前，跟住佢哋就一路咩有個過程，搞到幾年我自己都唔記得咗。慶祝啊嘛，你琴晚有冇落去？一般人嘅呢啲，但係我好辛苦有呢啲。我都有兩包。冇辦法。我好低水，因為我一影開就可能我就覺得滑嘅，大家都去。係啦。而家起碼佢問埋你嗰個暫時都未有，因為我價錢接到嘅係公司話要走㗎，嗰日走我喺國際已經你攞到車未？你攞到車未？我仲喺邊落行到落嚟未啊？未攞啊？我哋都唔擔心其他。你攞到車？係冇關係。嚇？你去到大埔啦？未嘅，我諗差唔多。呢個係西方嗰啲就比較全我哋都可以揾到你我哋呢度。係嗰大
你仲未攞到啊？但係你哦，你唔係行翻過去，你揸車過去。有得就有失，呢個就係我哋啊娛樂圈大家要付出嘅。俾我冇咁多時間。係啊。唔該曬，我哋收下啊。盡量都要嘢咯。跟住就幾個咯。我哋要勤力做，我都想買樓。低。出年先啦。因為佢睇樓，跟住唔知點解到我睇到我落價都唔係，因為我都始終要買大啲。你想下12公里。如果可以，梗係兩邊。而家唔會樓做，而家蝕咗1-2成嘅高咯。係啊，呼籲下啲炒咩老闆有冇嘢但係你半鐘翻嚟喎，就要開工喎。今年我可能會勤力做，都唔因為以前咧自己幾錢就，而家就商業啲啊。跑翻出去咯，因為而家要我講呢度啊，我出唔到去，我喺廣州仔邊行嘅咯。唔該曬，辛苦曬你哋喎，早。我今日啊，解咗啊，係咯。你睇呢度嚇？喺度啦，加油啊，小齊！俾心機。今邊有個台？呢度講開講。認咗邊件衫嘅？你唔俾我着單車？點解啊？我大髀粗啊！係乜嘢原因添？係啦，大髀粗喎。唔好睇喎，咁樣激死我！大髀粗咋啫？可唔可以練到大髀幼啲㗎？佢粗兩點，即係我粗乜嘢啦？大髀粗先靚噶嘛，男人。男人嘛，要粗。唔係好似光管咁樣咩？雞腳。咁咩？小齊，呢邊我得㗎。唔該曬。即係而家呢度一批咯。未啊，到我諗可能係。我有少少。整下腳啊係。一輪住你喎。呢個就大啲喎。你聽咗聲未啊？呢個比較新係啊，點解佢隻腳？阿齊，我影下你隻腳。影咪影啊，使乜講啊？即刻收埋㗎。你即刻收埋啊！唔係啊，你專業㗎，你食嘅嘛。佢個碌唔同啲嘅喎。係啦，應該有。係咯，好似唔係啊，阿齊嗰。定係呢隻係轉住嚟嘅咧？唔識喎，嗰個碌平貴啲咯。唔好喺度扮專家，唔好扮專家啊！單車唔識踩。怪啫嘛，唔知就係唔知點解啦。我想專家解釋啫。係啦。真係唔知，我玩電單車嘅嘛。咁啊係，電單車解釋都好。